跟住呢頁咧就係翹絲邊睇底嗰3點，下邊就係雨，就係講4點。嗱，我哋4點咧，除咗啱啱代表火嘅4點咧，同天氣有關嘅雨字咧，佢都有4點噶噃。好，咁啊講咗翹絲先，翹絲咧就有少少似啱啱講嗰個橫三嗰個火字嗰4點咁樣啦，就上邊成一水平線，外邊2點大啲，中間嗰點細啲。同樣地，第一個翹絲邊底個字，繡花個繡，最右手邊織嘢個織，大家會唔會覺得奇怪？點解會唔係翹絲嘅咩？老師做乜個寫成咁樣嘅姑娘？咁奇怪嘅個樣，咁似雙人邊嘅，似唔似啊？似啊，係啦，咁咧呢個都係行書嘅操作方法，佢會將翹絲邊咧最簡化成咁嘅。嗱，佢同真正嘅雙人邊有咩唔同咧？翹絲邊咧應該係第一撇會長啲，第二撇短啲，然後然後將底嗰3點咧變成一個剔，咁所以咧佢就係咁樣，佢就係上邊第一撇最長嘅。如果係雙人邊，佢就係上邊嗰撇短，佢就算連埋都係嘅，下邊嗰撇長，然後先就跟翻個洞嘅啫。嗱，咁大家區別係咁嘅樣嚇，唔好撈亂。你望到上邊嗰撇長咧係咩邊啊？翹絲。咁同樣地咧，翹絲邊咧亦都可以將下邊呢3點咧寫成一個剔嘅，即係個頭一樣變成一個剔，咁係咪啱啱就又係對應翻我哋嘅簡體字嗰個翹絲邊啦？跟住講雨啦，雨住有4點，中間呢度啊，嗰4點咧，如果我哋我哋寫楷書嗰陣時咧，注意呢4點咧對應嘅，好似個打交叉咁，即係一個交叉，咁你就安排好呢4點啦。即係呢4點咧啱啱好擲住晒啲交叉嗰啲位嘅。如果係楷書嘅話，行書都係嘅，都係唔撩，即係好唔撩咧，就咁樣對到應晒。好，睇下邊嘞噃，睇下邊嘞喎，好似個零字咁呢種雲字呢度呢低呢個咧，我稱佢咧好似寫所以個以可以個以咁，似唔似啊？似個以字咧，唔要中間嗰點啫。嗱，呢個以字我哋係咪一個豎剔，然後1點。嗱，如果真係寫所以個以啊，1點。嗱，我寫個空心字喺隔離。咁跟住右邊咧就接呢橛㗎啦，接呢個好似閃電咁，我嗌佢做閃電啦，似唔似閃電啊？似啊，係啦，閃電。呢個就係所以個以。咁個雨字咧應該都係參照呢個嘅啫，只不過就省略咗中間呢點，咁就係好比較料嘅4點啦。